歡迎大家嚟到2026年 Anson Cheung 第一部手機評測，就係講呢部小米 Redmi Note 15 Pro Plus 喎。呢部就係小米嘅 Redmi Note 15 Pro Plus， 一部2899蚊入門至中階嘅一部小米手機。小米嘅呢條 Redmi Note Line 咧係佢哋一條非常受歡迎嘅 product line 嚟嘅，咁呢個就係佢哋2026年嘅一個更新作品啦。咁小米咧就 actively 用小金剛呢個 term 去 market 呢部 Redmi Note 15 Pro Plus 嘅。我唔知大家喺 IG 有冇見到啲KOL 啊，或者啲 sponsor post 啊，喺度講佢有幾咁襟跌，有幾咁襟爆，有幾咁襟撞啊。我 appreciate 小米着重整到部機耐用啲嘅，咁但係我唔覺得呢個係呢部機唯一一個重點。呢部機更加重要嘅重點一陣講，而家我哋講下今次條片嘅 sponsor Surfshark VPN。Surfshark VPN 又再一次回歸成為我哋2026年嘅 channel sponsor 啦，俾啲掌聲。嗱，唔係因為佢哋一直支持我哋 channel 我先咁講啊。Surfshark literally 係一個我自己俾錢每一日用緊嘅 app 嚟嘅。如果你啱啱一石頭爆出嚟唔知 Surfshark 係咩嘅話，佢主要係一個 VPN aka Virtual Private Network 嘅供應商。你經過你 VPN server上網就好似有一條安全嘅網絡通道俾你上網咁樣，會隱藏你真實 IP 啦，咁你 ISP 啊或者啲公共 WiFi 啊，就唔會知道你上啲咩網啦。咁你上網就可以多一層保障，安全啲啦。Surfshark 世界各地嘅 VPN server 數目已經超過咗4500個㗎，呢個就係 VPN 其中一個最有用嘅點。如果你係連去其他國家或者其他地區嘅 VPN server 上網咧，你就可以 bypass 一啲地區嘅限制。例如你去其他國家嘅 server 去睇一啲串流平台嘅話，就可以睇到啲當地先有嘅節目啦。或者而家大部分 AI service 都係 block 咗香港㗎啦，咁你有 VPN 咧就可以暢通無阻咁用 ChatGPT 同 Gemini 等等嘅 AI 工具啦。Surfshark 最黐線嘅位係佢哋到而家都係唔會限制你幾個裝置用佢哋服務啊！你可以一個 account 一個月費無限嘅裝置咁用。我基本上喺晒我所有手機啊、laptop 啊、tablet 啊、電視啊裝得嘅機，我都裝晒 Surfshark 噶啦，係好抵用嘅。我講好多次噶啦 ，VPN 喺香港基本上必需品嚟噶。如果你未用 VPN 嘅習慣嘅話，趁而家去 surfshark.com/Anson Cheung 同用我 promo code Anson Cheung 登記，就可以額外有4個月嘅 Surfshark 服務噶啦。再一次感謝 Surfshark 贊助係今次條片嘅呢一部分，有呢啲贊助商嘅 support 咧，我先可以 keep 住獨立營運一個科技 channel 嘅啫。如果你想支持我嘅製作，一個好途徑就係支持我哋嘅 sponsor 啦。Now 去片嗱，雖然我唔覺得呢部 Redmi Note 15 Pro Plus 嘅耐用性係最重中之重嘅重點啦，咁但係我都覺得，我都同意佢係其中一個重點嚟嘅。你就咁望佢樣咧，你唔覺得佢個樣似係一啲主打耐用、防水、防塵、防撞嘅嗰啲三防手機，即係好似 Samsung 以前整嗰啲咧，又有迷彩又成噼里呱啦咁樣。佢個樣咧，就咁睇落去係真係一部正常手機，一部好乾淨、好簡潔，甚至乎我會覺得幾好睇嘅一個設計嚟嘅。特別係呢一個 Mocha Brown 嘅版本用咗仿皮嘅一個質地做機背啦。老實講，佢唔單止唔似係一部三防機，佢直頭唔係好似一部中階或者入門機。而我俾得出呢一個評語，對於紅米嘅手機嚟講係一個幾大嘅讚賞嚟嘅。At least 我咁覺得啦。但係喺呢個表面睇到咁美觀嘅機身入邊咧，其實佢喺耐用程度上面係有一啲幾黐線嘅 claim 嘅。例如我哋經常見到用嚟認證一部機有幾防塵防水嘅 IP rating， 正常一部機通常得1-2個 IP rating 嘅啫。呢部紅米 Note 15 Pro Plus 係有4個，佢分別有 IP66、IP68、IP69 同 IP69K 4個 rating。咁點解要4個 rating 咧？就係因為佢每一個 rating 做緊測試其實都有啲唔同嘅，佢唔係一個漸進式嘅分級制嚟嘅，即係就算你有 IP69 都好，唔代表你有 IP68 嘅 rating。而小米係做晒4個 rating 嘅測試嘅，咁佢最高級嘅 IP69K 即係代表咗佢可以喺2米水深承受24個鐘，同埋佢可以承受來自多角度嘅高壓水槍噴射嘅。可能大家有所不知，你每攞一個 IP rating 其實都要俾錢個 lab 去同你做測試，嗰度都係一嚿錢嚟。咁所以呢部2000幾蚊嘅機有4個 IP rating 係唔係太 make sense。另外喺跌落煲方面，小米就 claim 佢通過咗 SGS 嘅測試，可以承受2.5米高嘅跌落衝擊。我咧就唔諗住重複呢個 test 嘅，小米話係就係啦嚇。如果你買完呢部機而你跌過地下嘅話，歡迎喺下面留言區分享你嘅故事，希望係好嘅故事啦嚇。你可能會問，喂，一部咁樣靚仔嘅機點樣可以做到
咁極端嘅防水、防塵同防跌呢？小米呢，其實喺個用料同埋喺部機身設計度係做咗啲決定嘅。第一件事個機背，咁呢一個仿皮嘅 Mocha Brown 版本呢，個機背就用緊 Silicon Polymer 啦，而其他顏色版本呢，個機背其實係用玻璃纖維嘅，咁少一塊玻璃就少一塊玻璃俾你碎啦，好簡單嘅啫呢個 logic。而佢中框呢，最外層其實小米係用咗塑膠嘅，咁就令到部機輕啲啦，咁你跌部機落地嘅時候就少啲能量 ，AKA 少啲損壞啦。而佢實際中框嘅 structure 咧係用咗鋁合金嚟加固嘅，但最令我理解不能嘅係個機面。呢部紅米15 Pro Plus 嘅機面玻璃係用緊 Gorilla Glass Victus 2，呢塊係 Corning 其中一塊最 high end 嘅一個強化玻璃。呢塊玻璃通常係用喺高階嘅旗艦機，而唔係一部3000蚊樓下嘅入門中階機嗰度。喺呢個價位用呢種玻璃係極之不常見嘅，而我極度懷疑其實小米 per unit 賺到嘅錢唔係太多嘅啫。但係我記得我之前都講過㗎，呢一種極端嘅耐用程度係好事嚟嘅，我會想多啲機有嘅，我會想多啲旗艦機都有嘅。但係真正 impress 到我同埋我覺得大部分買呢個價位機嘅人着重嘅位係佢性價比。呢部 Redmi 15 Pro Plus 嘅性價比係唔 make sense 㗎。首先佢塊 mon，佢係塊6.8寸嘅 mon 嚟嘅，雖然咧就唔係一啲最 high end 我哋見過最靚嘅機，咁但係佢都唔係什麼 cheap mon 嚟嘅。佢係一塊12bit 嘅 AMOLED mon，有住大約447 ppi 嘅像素密度，最高120Hz 嘅更新率，支援晒 HDR10 Plus 同埋 Dolby Vision 兩大嘅 HDR 制式，同埋佢嘅峰值亮度係去到3200 nits， 佢係一部3000蚊唔使嘅機，但係有住一個近乎旗艦質素嘅 mon， 佢夠清，佢夠大，佢夠快，我基本上對佢 mon 係冇任何評語㗎啦。除咗一樣嘢之外，就係佢 Always On Display for some reason 唔係 Always On 嘅，佢個 Always On Display 搞10秒之後咧係會自己熄㗎。嗱，我哋同大家一齊倒數啊！嗱，10、9、8、7、6、5、4、3、2、1，呢個好明顯係小米特登放喺佢哋入門機嘅一個限制嚟嘅。但係喂，小米2026年啊，改佢啦，執佢啦。同埋呢個唔構成錯誤陳述咩？佢係寫住 Always On Display 喎喺 setting 上面，但係好明顯地佢唔係 Always On 喎。Anyway， 仲有佢係少數嘅機仲保留住真點雙喇叭嘅設計。我唔係講緊佢將呢一個聽筒喇叭去擴大嚟做個機頂喇叭，佢真係機頂有一個喇叭，而呢個雙喇叭嘅 system係好大聲嘅。跟住相機，嗱，你唔好俾佢4個窿嚇實咗，其實佢係一個雙鏡頭系統嚟嘅。咁佢一個2億像素 Samsung HPE 嘅 sensor 做主鏡頭啦，一個800萬像素嘅 Ultra Wide 相機，同埋一個3200萬像素嘅自拍鏡頭。咁呢部機嘅大陸版咧，其實係真係有多個鏡頭喺度嘅，就係一粒2.5倍變焦嘅一個 tele 鏡啦。但係 for whatever reason Global 版係冇呢個鏡頭嘅，所以呢個相機系統唔係一個十分之 high end 嘅相機系統。咁但係又係啦，喺呢個價位，其實佢俾盡你㗎啦，特別係佢主鏡頭，因為佢主鏡頭係一粒2億像素優化1.4寸嘅大 sensor， 仲有佢鏡頭嘅光圈係 f1.7。大部分呢個價位嘅機，例如 Honor X9D 啊，或者 OPPO Reno 15F 啊，佢嘅主鏡頭都係低解像度啲啦，用個細啲嘅 sensor 同埋一個細啲嘅光圈，所以紅米呢個2億像素大 sensor 大光圈嘅 combo 係幾叻仔嘅。基本上喺大部分情況，佢都係可靠地影多張 OK 嘅相出嚟。咁雖然佢就冇好似其他小米手機咁有啲 Leica filter 同 mood 咁樣啦，咁但係佢都有啲內置唔係叫 Leica filter嘅一啲菲林 filter， 有冇 Leica 嗰啲咁靚就你自己定奪啦。咁喺處理方面咧，佢就用緊粒 Snapdragon 7S Gen 4，咁就係一個好中階不能到再中階嘅中階 chip 啦。咁所以冇乜特別嘢好講嘅。咁配合埋12GB 嘅 RAM， 其實喺我成個試用過程入邊係冇任何投訴嘅。我係冇覺得部機有任何慢落嚟嘅情況嘅，因為我唔打機。我真心覺得呢部機可以俾我當 daily driver 嚟用。我唔會，但係你要我嘅話，我可以。電池方面，佢入邊係用緊 set 6500 mAh 嘅直碳電池。你冇聽錯，係6500 mAh。我想講，我一日係完全唔會用得晒佢有電嘅。我試過㗎，我有一日真係開着個 WiFi hotspot 成日，然之後睇片、聽歌、影相，嗶哩吧啦，佢都係仲有電嘅。唉，我真係好欣慰，我哋呢個社會已經去到一個點，中階機都唔會再有電池焦慮症呢樣嘢。同埋佢100W 嘅有線快叉啦，仲有22.5W 嘅逆向有線叉電，你基本上係可以當佢係一個尿袋咁用。所以如果你打算買呢部機俾你屋企嘅長輩嘅話，佢又大 佢又大聲，佢又大電，呢部機暫時係2026年其中一部
最首選嘅長輩機嚟。但唔該同佢哋講唔好喺公共交通工具播聲，唔該。連一啲喺入門機通常唔掂嘅位，例如佢震動摩打呢部機幾掂啦，例如佢個software update 嘅 promise， 老實講小米叻仔咗㗎啦，佢承諾6年嘅安全 update， 同埋有啲 report 講緊4年嘅 OS update。佢唯一欠缺而我覺得幾重要嘅 spec 就係佢冇無線插電。我會希望佢有嘅，佢有埋一定係好事嚟嘅。咁但係我見好多入門機喺呢個 price point 喺呢個價位都冇無線插電，咁所以 OK 啦。小米喺呢個價位可以放到入呢部機嘅一啲 spec 啊，一啲 hardware 功能 literally breaks my brain。所以如無意外，呢部紅米 Note 15 Pro Plus 咧應該都會成為我哋今年2026年嘅性價比之王噶啦。所以即係 Honor 啊、OPPO 啊，佢哋未出招，但係呢部機喺呢個價位、呢個 spec 同埋佢係年頭出嘅機，佢去到年尾好可能會減價啊。如果我係 Samsung 嘅話，冇錯啦，小米的確係冇 Samsung 個品牌光環嘅，咁所以 Samsung 應該都仲 OK 嘅。但係呢一個 market 呢個價位係一個非常具競爭嘅價位，而睇個細小米位稱霸呢一個 price point 呢一個 market，應該來勢洶洶噶。因為呢個就係我對小米紅米 Note 15 Pro Plus 嘅一個 review 仔啦。你又點睇呢部機呢？你有冇興趣買呢部機呢？歡迎大家下面留言講下。最後記得 like 呢條片同埋 check 自己有冇 subscribe 呢個 channel。如果你睇到呢度都仲未 subscribe 嘅話，十啦去！如果你中意我呢個 style 嘅片嘅話，好消息我係同2個科技 creator 主持一個科技清談節目，叫 The Big Byte Podcast， 大家可以去呢度聽下或者睇下。我哋下次再見，拜拜。